人哋見到講台高高，以為做老師淨係識得自豪，但喺書本之後，喺每個吐笑之後，喺好多艱辛連一句都唔講。每一雙天真嘅眼望住下面，每一個未來都寄託住一份信任。一句講解要經過千絲萬想，大同學穿過自己人生嘅風雨。做老師唔容易嘅，肩上扛住好多煩惱，煩到白頭。淨係教字未夠，教人成長，仲要教愛同仁義長久。做老師唔容易嘅，每一次成功都係汗水滲透。當學生展翅飛向各方，老師嘅喜悅靜靜喺背後。有乖嘅學生，亦有頑皮嘅，有笑容，亦有好多愁煩。老師仍然堅持，就好似條細河，載住夢想過啲平靜嘅碼頭。歲月流逝，髮絲漸漸白咗，教材仍然散發住油墨香。一代又一代去咗全國各地，仍然記得老師教嘅話係成長嘅時候。做老師唔容易㗎，肩頭擔住好多白頭嘅煩惱。得教書未必夠令人成長，仲要教點愛同做人嘅道理長遠。做老師唔容易㗎，每一次成功都係汗水滲入心底。當學生展翅高飛四方，老師嘅喜悅悄悄撳喺背後。